對隻眼唔好啊嚇，即係望得個 mon 多啊，又同埋咧就係最大嘅 concern 咧，就係驚佢哋咧分心，對下咧就走去打機。即係如果能夠解決到呢個問題咧，我覺得其實家長都係會樂意俾佢哋係去用嘅嚇，因為始終呢個都係大勢所趨嚟㗎啦。家長都明白嘅，即係佢哋都要追上呢一個嘅步伐嚇。我覺得最緊要就係令到佢哋咧係好放心，小朋友利用呢個工具學習而帶來個正面嘅效果。當然最大問題就係話影響視力啦，跟住又打機啦，跟住又話我返到工控制唔到佢啦。咁呢個係真係佢哋最見到好多呢方面嘅困難嘅。可以設定咗佢做平板嘅時間啦，又或者原來咧，就算嗰個平板係學校支援都好啦，係好簡單啊。因為我問過一啲學校嘅主任話，我哋係共享㗎，平板一定唔會淨係做單一項嘅，係可以同家長之間咧一齊分享，只要共同管理。咁樣共同管理之下咧，佢就可以設定咗大家可以做到。同埋我哋係網站嚟㗎，我哋唔係一個 Apps 啦。咁佢哋喺佢哋嚟講咧，就已經係唔會咁容易鎖住咗佢哋用到咯。即係家長嘅角度嚟講咧，一定係驚傷眼，又或者係驚佢哋攞去玩㗎啦。但係通常我認為個觀點係，倒不如去欣賞呢一樣嘢之後會帶嚟嘅效果。佢哋喺嗰個嘅學習上面嗰個嘅效果同埋佢哋個效率，其實係會有顯著嘅提升。Command Connect，科技改變， Connect 不變。